門徒補習班第五個分享，心思的改變。福音書喺呢方面有啲咩啟示呢？對上幾次咧，我哋初步帶出咗悔改嘅重要性，而且強調悔改嘅核心意思係心思的改變。大家可以參考翻先前嘅分享啦。今日咧先同大家睇兩個嘅例子，然後再帶出咗呢個嘅主題。第一個例子就係耶穌問他們說，又問他們，個他們就係指門徒啦。你們說我是誰？彼得回答說，你是基督。呢個喺馬可福音8章29節裏邊揾到。彼得呢個嘅認信都係你同我嘅認信，好肯定你是基督，即係對耶穌嘅認識就係基督。但係同一段嘅經文8章30到33節有啲咩記載咧？耶穌禁戒佢哋唔好話俾人聽。然後跟住31節啦，耶穌就開始預言佢自己將要受苦受害，而且要復活。32節彼得嘅反應就拉住耶穌勸他，即係勸耶穌啦。但係原文呢個勸字咧，其實有責備嘅意思。好啦，33節耶穌轉過來看着門徒就責備彼得說：撒旦，退我後邊去吧，因為你不體貼神嘅意思，只體貼人嘅意思。有趣嘅地方，彼得剛剛好肯定耶穌係基督，應該係一個好清晰嘅信念嚟嘅。但係點解咧？耶穌嘅稍後嘅回應又話彼得係撒旦咧？甚至咧，點解係撒旦？因為咧呢個意思代表咗佢唔體貼神嘅心意。乜我哋認識基督就仍然都會唔體貼咩？呢個唔體貼嘅原文咧叫 phrones 或者 phronis， 其實意思咧係有思想嘅意思，或者可以譯做關心，即係話咧係對神唔係好明白神嘅心意，又或者咧唔好關心或者好掌握到神嗰個意思。換言之咧，簡單嚟講，真心相信唔等於我哋明白主嘅心。你同我都好似彼得一樣，好肯定耶穌係基督係主添。我哋咧真心信主，但係唔等於我哋完全明白主嘅心意，或者唔等於我哋完全明白整個嘅信仰。呢個反映到啲咩啊？咪個心思未改變咯。我哋願意去悔改，我哋願意心思改變，但係咧我哋未完全嘅改變。我哋呢個學習，整個門徒跟隨耶穌就係一個學習心思嘅改變。但係當我哋改變得唔好或者掌握唔到嘅時候，可以嚴重到耶穌用撒旦嚟到形容我哋唔體貼神嘅心意。呢個係第一個例子。第二個例子啦，正係門徒嘅例子。喺福音書裏邊嘅記載咧，仲有其他嘅角色，而且好重要嘅角色就係一班嘅宗教領袖當中咧，例如有文士、有法利賽人。我哋又溫下呢段嘅經文啦，馬可福音嘅第2章6到7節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呢個同嗰個醫治癱子，即係有幾個朋友，4個朋友抬住癱子嚟得醫治嗰個嘅故事咧。當中咧，你見到佢哋嘅反應係點咧？喺呢個嘅故事裏邊，2章6到7節裏邊咧。嗰班文士當場嘅係文士啦，佢哋見到耶穌講咗一番説話，而佢哋咧就話耶穌話説咗僭妄嘅話，呢個僭妄嘅意思有褻瀆嘅意思。留意下，文士又好，法利賽人又好，佢哋咧覺得耶穌講咗一啲係叫做褻瀆神嘅説話，因為佢覺得咧除咗神之外，邊個可以赦罪咧？其實大家有冇留意咧？佢哋呢個反應咧係反映到啲咩啊？反映到佢哋好重視嘅信仰。佢哋要維護個信仰，佢哋維護佢心目中嘅神。我哋唔可以得罪神，我哋唔應該褻瀆神。你發覺係尊重個信仰嘅。同樣嘅喺第2章裏邊咧，23到24節，話耶穌喺安息日喺麥地經過嘅時候，啲門徒就摘咗啲嘢啦，搓啲嘢嚟食啦。跟住24節咧，跟住係法利賽人咯。法利賽人嘅反應話係講咩咧？佢看啊，他們喺安息日點解做啲唔可以做嘅嘢咧？佢哋咧呢個嘅反應係代表乜嘢咧？冇錯，佢哋要守安息日，代表乜嘢啊？因為呢個係神嘅誡命嚟噶嘛。當然佢哋個演繹咧係會有多咗啲嘢都唔定啦，喺我哋所認識嘅當中，但係你睇到佢哋嘅態度咧，反而佢哋好執着嘅信仰。我哋唔好理佢明白嘅情況去到邊，但係你發覺咧，無論文士、法利賽人或者都係個宗教領袖，佢哋點解對耶穌有咁大嘅反應咧？因為佢哋覺得耶穌做咗啲嘢係似乎違反咗佢哋對信仰個理解，而呢個咁執着嘅原因，反映到佢哋好重視、好尊重佢嘅信仰。但係你睇到一樣嘢咧。認真信神，佢哋好認真去尊重呢個神，但係唔等於佢哋係行緊神嘅旨意嘅。大家應該好清楚呢個問題。問題喺邊啊？亦都係同我哋嘅主題有關。心思未改變，問題邊個肯去改變呢？門徒佢樂唔樂於改變呢？呢班宗教領袖喺福音書嘅記載裏邊，佢哋有冇預備個心去改變，即係有冇悔改呢？呢個就帶出咗個問題啦。如果我哋處理得唔好嘅時候，冇改變嘅時候，我哋亦都另一個危機，唔單止咧係耶穌用撒旦嚟到形容，甚至咧呢個另一個我哋好熟悉嘅字眼，假冒為善。當我哋心思未改變，以至到我哋嘅生命冇跟住改變嘅時候，耶穌
呢番說話會唔會都可以臨到某一啲人身上邊咧？好啦，今日我哋就會透過呢個嘅基礎咧，我哋要睇到嗰個心思改變嗰個重要性。嚟緊嘅將會咧，從福音書裏邊咧，用幾個角度去幫大家進一步了解心思改變呢個主題。特別嘅喺馬可福音裏邊咧，我會同大家睇睇心思未變嘅表現，特別集中門徒。當我哋心思改變嘅過程裏邊，從佢哋嘅行為表現裏邊反映到佢有啲咩未改變嘅咧，以至到咧係佢哋真係需要學習改變。喺馬太福音咧，佢話俾我哋聽咧，心思改變，我哋想知道實際嘅內容、個準則或者個指引喺邊度噶嘛？透過馬太福音，我哋會睇到，當我哋真係決心，我哋望到，可能透過門徒嘅表現，我哋知道問題出現咗啦。但係背後嘅原理喺邊度咧？馬太福音喺呢方面可能提供咗好好嘅線索或者嘅教導俾我哋咯。好啦，路加福音又點咧？路加福音嘅記載裏邊咧，佢啲獨有嘅記載咧，反而可以幫我哋了解到心思改變一啲嘅實例，即係點咧？我哋稍後就會睇啦。好啦，結束嘅時候咧，大家記得正話睇到8章33節，耶穌責備彼得話：撒但退去後邊去。挑戰大家啦，諗一諗，如果啱啱耶穌責備完彼得，而彼得第二朝唔知咩意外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，你估彼得可唔可以得救咧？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咧？大家試下諗一諗咯，未來有機會嘅可能一齊分享下啦。今日分享嘅就到呢度啦。